時喺海南食過幾餐，呢個未試啊！佢哋都唔話好重油重鹽啊。試雞，呢啲啦，自己試，腳雞，佢仲要唔係肉肥雞嚟。唔係，佢仲要唔係佢絲埋嘅喎，即係佢俾半隻嚟啊嘛，全半隻，真係半隻啦。捉半隻啦，下邊雞啲沙姜。腎都俾埋你。烤甘蔗啊，咁有趣！咁佢係沿住呢個文昌河而建嘅，咁咧就用青石板啊修葺啦，上邊咧有滿洲窗啦、女兒牆啦，各種。文城啊，到達。嚟咗幾號人？不過個人雨一難細翻咧，唉，不過都係落雨㗎啦，呢個就。唉，黑掹掹嗰啲雲又喺個頭殼頂。唉，唔理啦，唉。梗係啦。喺度啊玩2日啊，走人啊！係啊。唔落去三亞啦，煩到鬼咁樣。喺海南島真係冇咩去好玩，即係點講咧？去完個馬來西亞再嚟呢度啊，真係就冇咩必要，冇咩必要咯。我覺得真係冇咩必要，差好遠嗰種感覺係。到達文昌市，唯一一鎮咁喺度，暫時嚟講。文昌初印象就文城啊，城市咯。哦，文昌就係咁嘅啫喎。呢度有一個豐田嘅賣車，好似小城鎮咁就係嗰種感覺。可能。我哋未嚟過，三亞就去過10年。係啊，不過而家都唔同晒㗎啦。好怕啲人穿出嚟望都。呢邊仲耕緊田。呢邊有啲城市。香港餐廳左邊。唔好理佢咩餐廳，揾到酒茶。即係個城市去下咁樣。係啊，打個卡咁嘅啫。係啊，打個卡睇下人哋啲城市係點嘅。我呢邊比海口啊，冇得比啊。海口多人好多。係啊，海口多現代化好多。差好遠啊！入到嚟就知。東郊椰林，哇！仲有22公里啊！唉，爛尾樓，人都冇見，人都冇見，電雞都唔多部，哇係，仲差喎！呢個唯有立完先諗住訂呢間，已經話叫市中心嘅咯喎，依度已經係啊！嗱，人民政府醫院啊，人都冇㗎喎，呢度。唔好理啦，而家慢睇下先。唔係啊，嗱，都有電雞走嚟走去啊。係城市。哇！嗰個大窿。窿都唔揾翻。文惠路啊，小縣城咁啊。文昌啦嚇，咁啊路上都幾暢順嘅嚇，而且有一個好消息係咧，好鬼熱啊呢度，唔似話翻到去先頭咩話海口咁樣，唉唔好搞。呢度仲有茶室啦，同埋文昌雞喎。我想講文昌雞今晚閂咗門啊，嘿，閂咗門啊，係笪地起碼係乾㗎，唉，唔係好潮濕嗰種感覺，啱。係，我想除衫，好鬼熱添。到呢度咧，大家跟住我哋鏡頭都睇到啦。雖然咧佢啲車停得冇話好企理，但係咧始終唔似海口咁，真係唔願意開車出去㗎嚇。我唔怕同大家講，去嗰幾個地方，你話個人唔舒服，唉，啲嘢食唔到啊，個人梗係唔舒服啊。呢度你起碼睇見一有停車位，二
咁你有餐廳。我咧嗰啲嗰邊海口嘅人揸車咧係人嘅問題啊！我敢保證，一個車位佢都要攝嘅，咁叻去福田攝，去廣州攝，去北京攝，去紐約攝啊嘛！哦，又係呢啲啦嚇，難食啲嘅喎，仲肉。係啊，睇下啲清淡啲嘅。腸胃唔好食嗰個咁啊冇辦法啦，要個餃子好啦。呢壺咧係滾水嚟嘅，呢壺咧係茶，茶唔夠咧就繼續加。咁咧我要咗一杯咧冇冰嘅檸檬茶嚇，唔好冰啊咁然之後咧呢個係我叫嘅，因為我唔知我食唔食到啊，可能一咬落去好好食，但係食唔到咧。咁仲有呢啲食唔晒打包嘅啫。呢邊咧就仲有個粥嚇，我等陣先，我你又要凍嘅？唔係凍㗎呢個熱㗎，溫㗎溫。嚟到呢邊，起碼都有啲熱頭睇下嚇。嚟到呢邊有翻啲食肉，呢個唔凍嘅檸檬茶，溫嘅。下邊一樣啦，都係砂糖，都係唔落雨好啲嚇。個餃子都幾奇利整得，唔係嗰啲裏邊嗰啲肉咧好削嗰種嘅。唔使，先食咗啲粥先嚇。時間咧2點鐘，咁啊都多人嘅。但係咧即係同海口一樣啊，佢啲燈咧唔係話好勁嘅喎。就話嗰個文昌雞可以擺住先。生態文昌雞，你隻哥冇得食，住碗粥先啦嚇。咁啊酒店已經訂好㗎啦，我哋就喺隔離嘅啫。停車場咧根本連出入站都唔使嘅，總之翻到嚟嗰個位係你唔似海口大城市，你程出條街度都話怕俾人抄牌。電動車少啲嘅。條路又闊啲咧。咪人少啲。哇！海口真係好多人。時喺海南食過幾餐，呢個未試啊！佢哋都唔話好重油重鹽啊嚇，唔係話嗰啲大羹筆落去。廣州有啲餐廳都係嘅。以後咧飲檸檬茶咧就可以咁嘅，叫佢擺個底就得㗎啦。最終埋單38蚊，真係好過海口好多。咪都一樣，差唔多啦。嗰度最主要你濕啊。係落雨啫，最衰就係落雨，但係唔係好勁嗰種。嗰啲霧氣霧喺個空中。如果聽日啲霧氣又嚟，咁我哋點辦咧？就去三亞嘅，走啊，翻去海口啦。之前係咁嘅，海口嗰度咧之前因為大霧啊，嗰個過海渡輪咧停咗啊，咁咧開翻啦嚇。不過一開翻咧，肯定係好繁忙嘅，所以冇住嚇。海南島啊，開車就有呢樣嘢啦。係啊。特別你過年啊，千祈唔好嚟啊！過年啊，千祈唔好啊！過年啊，咪先等船都等到你暈啊煩！我哋嚟到房間啦，咁啊係訂呢個好過全季。先唔講價錢先，全季嗰度遠啲㗎。呢啲新裝修咪好咯。咁都係連鎖嘅保證啊，200零蚊。係啊。幾闊落㗎？唔確定佢嘅酒店你就揾連鎖係慣嗰啲。除咗冇窗外邊嘅景色，夠晒大啦嚇，2張床，呢度仲有個辦公嘅位置，呢個我好中意啊！而且呢度又有一個喎，而且都冇好多花口，但係點解冇電掣？原來係呢度，咁都 OK 嘅。簡就係咁嘅，佢因為新啊，多多少少有啲裝修味㗎啦。下邊就見到條街。咁咯，有一套梳化，有2個箍筍、公台、煲水嘅，我哋自己都帶咗煲水㗎啦。上邊仲有茶葉，呢度係沖涼房，呢啲咪好啦，係嘛？便嘅，沖涼嘅，我俾錢係177，不過裏邊咧係會有60蚊、70啦，係積分換取嘅。水都俾4支㗎呢啲。咁即是話再加翻70，就247蚊咯。水都俾4支㗎，唔會話好孤寒咁樣。你叫先攞嗰種，唔係嘅。酒店就連鎖咁就得㗎啦，同埋睇下佢會唔會好舊嘅裝修啦，裝修咗好耐啦咁咯。除非你係想住嗰種海景。海景就貴好多㗎啦。
嗱好啦，真係要休息啦，今日不在狀態。晏啲我哋食海南雞飯嚇。Hello， 而家傍晚7點半，咁咧我瞓咗一輪，即係身體抱恙，冇辦法出去拍攝啦。咁啊，老婆醒目啦，叫外賣係啊。我攞咗優惠，佢原先係75嘅套餐，不過嗰個係美團送俾我嘅。呢度總共使咗，因為使咗63蚊。63蚊，係喎嗱，油菜啦，2碗粥，2碗粥啦，我而家食粥啱啊，仲有啲鹹粒就唔好啦。哇，係真係夠卷味。就呢個，如果咧今次嚟到文昌咧，淨係食多一次雞咧，咁我係會好記得呢件事情㗎啦嘛。我同你講，我反而係文昌最有特色嘅，所以你嚟到你睇佢咧，都係嗰啲好似小鎮咁咧。即係佢冇咁多嗰啲外地菜嘅，都係啲本地菜。咁我係先喺樓下見到都係。係啊，幾多啦？嗰咩老爸茶，即係本地人喺度做啊嘛，佢人口少啊嘛。而且咧揀呢個酒店好啊，因為附近有幾間。先頭如果仲要我再揸車去食咧，我冇精神㗎啦。喺樓下咁，梗係食啦，係咪先？呢間嚟呢度都係1公里啫嘛，好幾間都係嚟。食條菜先啦。手撕雞，呢啲自己撕，細腳雞嚟。佢仲要唔係肉肥雞嚟。唔係，佢仲要唔係佢撕埋嘅喎，即係佢俾半隻嚟啊嘛，全半隻啊，真係半隻啦。捉半隻啦，下邊有沙薑都俾埋你。沙薑。因為我睇到有個評論，佢話佢話佢翻嚟文昌咧，次次都係你喺呢度食，即係本地人。我就睇到嗰個評論，咁我先至揀呢個。揀呢個，仲有一間係網紅店，咩人家嗰啲，咁啊入邊有啲咩川菜咁樣咁啊，佢又應該嗰間食裝修嘅，咁如果你係叫外賣，咁我梗係唔揀佢啦，即係你要睇情況。沙薑味。哇！正啊！哇！個雞髀幾好。係啊，佢唔係嗰啲肉肥雞嚟㗎，即係都係啲靚雞啊，唔係嗰啲就肯德基嗰啲，又講肯德基快餐店啊。唔係肉肥雞啦。係啊，唔係快餐店嗰種雞啊。其實睇到而家咧，已經覺得好好奇，哇！而家國內咁嘅咩？先唔好講卷嗰樣嘢先嚇，卷咧即係做爛市。做爛市啊！重點係真係方便咗好多嘅。係啊，咩啊藥都係攞嚟㗎。藥送嚟嘅，未出過門口，包括我喺海口又係，佢送到嚟樓下，我仲要去買嘅。呢啲講唔講得？唔知啊，佢要睇㗎，佢都係要睇，佢都要問㗎。有處方藥咧。如果係禁制藥嘅就唔上都唔上得啦。有醫生問你。係啊。咁啊問你咁啊。有醫生問診㗎。問診咁你多數都係選擇項嚟嘅啫。係。咁你包括嗱外賣又係唔差㗎，不過咧嗱我自己喺廣州咧就會盡量少叫外賣咯嚇，除非逼不得已，如果唔係都唔會叫外賣。咁幾夠味，鹹鹹地。夠味，同埋雞有雞味，好有雞味。你話夠唔夠到去到餐廳食咁梗係。其實平過餐廳啊，仲平過餐廳啊嘛。我攞優惠喎。國內而家就係咁啊，好多時候連啲大餐你都可以叫外賣嘅，而且咧唔貴嘅。我知道咧，譬如喺美國咁啊，叫外賣咧，你要另外再俾貼士嘅。呢度我見過嗰啲人咧睇見。呢個快就係費4蚊啊，一單，嗰個真係啊，好捲啊！係啊。嗱，你話喺美國賺錢，梗係美國賺錢好啦。你嗰度幾錢單，呢度幾錢單？送一單真係賺4蚊咋。唔止啊！不過啲小城鎮唔知啊。平台補俾佢啊。平台補貼俾佢㗎，做夠幾多佢就再有多啲嘅。呢個白粥咧係咩都冇嘅，似我哋廣州食嗰啲白粥啊。沙薑。係咪？仲有沙薑。係啊，佢呢啲自己整㗎人哋，又唔係話咩攞貨咁樣，檔都可能唔同味。檔呢啲咧就不得了。好少文昌雞食嘅廣州。冇靚唔靚㗎。咁如果廣州有呢檔，食咩肯德基啊？我哋平時啊食肯德基都唔止咁嘅價錢啊！要睇你屋企附近有冇㗎？廣州。披薩克嗰啲，你估少錢㗎？經常啊一個披薩咁樣又成60-70。老婆意思咧就係平時有時候咧會同個女懶咪叫外賣，咁咧首先諗就嗰3間，
就係嗰3間快餐店。咁咧使費咧都要60-70，咁但係而家咧就但係嗰隻雞同呢啲雞係差好遠啦。咁梗係啦。唉，所以真係，哇！啲皮幾靚，係喎，幾靚雞皮，又唔會話好肥。好食啊！去快餐店呢嚿最好食。佢嘅店名就叫樂祥鹽焗五黑雞，五黑雞喎。係啊，五黑雞啊。就唔腳烤係烏雞。係。哇！仲有啲紅棗嚟焗嘅喎佢。呢度咧，我對呢個酒店好滿意啊！漢庭文昌文惠路酒店，無論停車啊到揾嘢食啊，各種都好好。咁所以咧，當時 book 嘅時候咧，淨係 book 咗1晚嘅啫。到依家咧喺 app 上邊咧延住。酒店都會喺啲比較中心位置。係啦，呢個係住過咁多間漢庭最好嘅。我哋之前住過啲漢庭係比較一般，呢間新淨啦，大家都見到啦。我瞓張床好舒服，好舒服，有夠係啊！個洗手間智能，我估唔到㗎。坐喺嗰個便便嗰度，哇，暖粒粒。係啊。智能加熱喎。咁跟住佢一開門咧就着燈嘅喎，佢會感應到你裏邊有人，嗰盞燈唔熄嘅，你出嚟啦。即係譬如喺夜晚黑去洗手間咁樣咧，佢會感應到。我哋都住過差嘅。住過一間，邊間唔好講啦，都係漢庭啊，2次添嘛，有次冇電啊，你記唔記得？係，即係睇手神嗰種嘢。但係如果係全季就基本上唔會，但係個全季價格係 double。係啦，翻一倍。包括喺呢度都係翻一倍。佢2個品牌咯。喺呢度277蚊，咁我優惠咗啊嘛。270幾咧？貴好似300幾。全季300幾。就前面啫嘛。咁咧呢度咧，我就因為有優惠啊，即係嗰啲積分啊，換咗佢，咁啊217。咁啊先頭咧我再撳啊嗬，住得好啊，再延多晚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就算無論係個人休養都好，或者休養好咗去玩下都得㗎啫嘛。係啊。咁食咗嘢咧，個人有精神翻嘅，咁啊話唔定啊揾日啊揸架車周圍兜下都得㗎啫嘛。咁住多晚217蚊，又係俾。性價比幾高啊！呢個係好滿意嘅，大家睇下嚇，係咪217同埋177？咁即是話400蚊咯，2晚。雞髀咁啊，沖個靚涼，繼續瞓覺。而家狀態好咗好多，有食嘢，最緊要有食嘢，食得到嘢就得嘅。仲有隻蛋。食晒呢啲肉你啊，差唔多嘅。家朝早瞓醒啦，琴晚瞓咗1晚，就係唔睡嘅，咁係感覺好翻好多，嘔嗰啲人都已經冇㗎啦，因為有少少攰咧，有少少發燒，即係講明有炎症，藥就已經食咗嘅。而家咧就酒店嘅自助早餐，食少少粥，食少少水果嗰啲啦，咁食完之後我哋會揸架車周圍兜下，咁控制喺1個鐘頭內嘅車程。咁如果真係唔掂嘅，感覺上呢邊啲路咧，老婆都揸得好喎，仲白粥，我要咗白粥啦，隔離係小米粥，仲有啲醬料啦，仲有啲蒸包啦，雞蛋我要，雞蛋可以直接攞手攞，係有番薯，知佢咧一嚟就攞咗2杯咖啡。好，我哋出發啦，去下啲景點行下。去嗰個呢度都好多景點㗎啦，椰子大觀園7公里，市區都好多景點啊。文昌孔廟，而家先去嗰個騎樓老街，又睇下啲騎樓啦，睇下人哋嗰啲，咁啊順便去商場行行啦。因為喺海口都冇去到騎樓啊，走啦。呢度嘅天氣啊，點都比海口好咯。起碼就咩嘢先？即係起碼係藍天先，有啲太陽。海口仲係大霧，海口嘅天氣真係差。呢度有個普羅粉茶店燒烤，勝利廣場燒烤店。嗰邊就新城區啊，應該。呢度應該係啲村啦。哇！佢啲呢度咁靚喎，佢呢啲村又，唔係呢度又買樓啦。哇！整咁多防盜網嘅啲樓。好多慘。
舊嘅嗰啲應該係嗱，呢邊新啲，但係新樓未起好呢間。呢度冇海口咁咩啦，肯定賣樓嘅咋。但係底下啲商鋪冇咩人，即係小城市。香港餐廳都有一個。係啊，琴日都見到。係啊。呢度有一間酒店。哦，我發覺我哋有一間酒店冇錯，樓下好多食，起碼有老爸茶得幾個。而且我哋再續咗一晚係170蚊，仲要包2份早餐，仲要個廁所係智能廁所。哇！我真係諗佢唔到個廁所係智能廁所。哦，文昌孔廟喺隔離。椰子樹啊最多。大城市就複合啊啫，係嘛？覺得感覺，即係啲文化。你睇飲食就知啦。小城市嘅就係啊，本地有本地特色啲。我睇過一個貼啊，佢話佢係環晒成個海南島啊。佢話佢最後揀一個海南最中意嘅地方，竟然係文昌，因為食嘅比較多，本地化。仲有一個海鮮市場，佢話喺成個海南嚟講係最平嘅，喺文昌食海鮮。如果俾我哋揀，即係如果你話旅遊咁，都係呢啲小城市好玩，有少少似沙扒灣啊嗰啲小市，即係嗰啲小鎮啊咁樣。嚟到呢度，但係因為咧，佢係啲人好容易會錯過呢一個地方，海口嘅大城市。呢度啊冇咗好多電雞啊，冇啊，大城市啊多啊，即係嗰啲城市。你而家就算深圳都多。城市大咧就工作機會多，但係亦都競爭強烈。呢個老爸炸叫咩名？我發覺原來海口都幾識享受嘅，唔係海南嘅其實本地人啊，即係佢哋係嗰種咧，又係由朝到晚咁啊一壺茶，咁就匿喺個茶樓入邊噶啦，咁啊同廣州有啲似，廣州人就係對茶樓情有獨鍾。咁啊，海南嘅茶同廣州嘅茶唯一嘅唔同嘅就係海南嘅係奶茶、咖啡都有，應該係以前咧落南洋嗰時帶翻嚟嘅文化，唔知係你睇下，好有少少似馬來西亞，即係一嚟就飲咖啡啦、奶茶啦咁樣，似馬來西亞嗰啲茶室啊。而廣州就真係純茶咯，就真係茶葉咯。咁啲各種嘅茶葉你揀咯，就唔會落糖嘅。廣州就，佢哋加糖加奶加咖啡。哇！我哋離開咗個城區喎。照計呢啲騎樓老街應該係喺老城區嘅，我點會離開咁遠？椰香路啊！又走翻去孔廟嗰度，有車揸住冇所謂。唉，兜咗個大運。咪係周圍兜下啦。係咯，兜下先知道個城市係點。呢啲應該係想搞文創，同係呢種咁啊，就係想搞下文創，係都唔係咁容易啊！嗱，呢度又想搞個美食城，好多都荒廢晒。艱難，特別係嗰啲文創城，仲佢係賣呢啲好鬼講汽車產品嘅，關於呢啲都仲可以家具批發。
江西路啊，旁邊係有條江嘅文盛橋。政府認定，農產品平價騎樓老街見到有得買衫喎，買件衫先，耳唇咯，可以啊，399啊，你估平㗎？係咯，即係嚟到海南島買衫啊，因為唔夠衫着。呢個咧，呢個型喎嚇，呢個唔知幾錢，呢個好啊嚇，呢件黑幾好啊，夠大件，攞件呢個細碼，唔好攞細碼，攞件大碼。咩價錢？誒得㗎，呢個好衫啊，169蚊。幾時開始病嘅咧？而家諗翻轉頭，就係過海嗰陣，就係唔夠衫。嗰張凳又凍，又吹風，又冇嘢食，薄黐黐，仲要加件短袖。裏邊係短袖嚟嘅，一邊諗到海南島會凍嘅，就係凍。凍咗之後就硬係食錯少少嘢。食錯係啦，食錯少少嘢就唔得，佢都有食啦，佢冇事係咪？佢冇凍親啊嘛。我着多咗衫啊嘛。唉。咁啊！而家買咗件衫，呢個牌子啦。咁啊，前邊咧就騎樓路街，我哋嚟行下曬下太陽都好啊嚇。係啊，曬下太陽實冇壞嘅。唉，搞到今次海南之旅啦。但係就記憶啊深刻啦。係啊，成世會記。永遠都記住啊！真係，永遠都記住，好過嚟玩咗5個海灘，食咗48餐海鮮啊！係啊，永遠都記得住啊！原來啊係過海南島嗰度係咁凍嘅。啊！永遠都記住啊！從來都唔會諗到海口係凍到。係啊，凍過廣州，哇！咁大霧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行下啦。文昌呢度，我而家喺文昌。文昌幾舒服。係文昌，至少而家係舒服嘅。其實文昌嘅位置啊，仲好過海口嘅。係三亞又好似遠咗啲。唔係咁如果你計。但係如果海氣候係最靚衫。係。但係咧，同大家科普一下啦，點解三亞會咁火爆咧？係有幾個原因嘅。因為咧，嗱，我哋都去過三亞嘅。你話如果講陽光與海灘，隨便揀都有啦。就算香港啊，都唔會輸蝕過去。點解唔去香港咧？點解唔去東南亞咧？因為嗰啲人係出唔到境嘅。係啦，包括我自己身邊有啲朋友都係。就係做自己條村嘅村官啫嘛，唔俾出境，去廣州都要申請，咁抵死㗎啊！因為佢有保密協議啊。你話出國啊，諗都唔好諗啊。據說啊，我有一個朋友喺工商銀行做嘅，佢話公務員，佢可以去澳門，佢好彩佢可以去澳門，不過喺賭場門口攝像頭係影到佢，影到佢嘅樣，認到佢。阿江小姐，點解你去嗰度個娛樂場嘅？係咁樣嘅。咁啊好啦，呢啲廢話講完啦。佢哋嗰啲人去唔到，咁點辦咧？只能就係去三亞啦。係啊，咁啊就三亞冇有啲人係要去陽光與海灘，尤其北方嗰啲，一年之中佢就係唞呢幾日嘅啫。咁樣嘅，好貴㗎。所以如果嚟自香港嘅觀眾，我覺得真係實在冇必要咯。海鮮你未食過咩？啊，陽光與海灘你未玩過咩？唉，就算真係要去沙巴唔好過，係嘛？沙巴好啦，係咪先？驚去泰國啦，又話沙巴咯，東南亞馬來西亞幾好啊！最初就算我冇唔舒服咧，我哋諗住去三亞嘅行程咧，都係15、16嘅啫，因為去過之餘又海鮮咩，又不過如是咧。廣州㗎，一定係會燙一頸血嘅。以前啊，啲人話曾經啊好臭嘅個名，係你一指住條魚，佢就打死佢，打死佢。不過呢啲係外地人做嘅，係外省，即係外省人嘅老闆做生意就係咁噶啦，打死佢先，打死咗你唔要啊，咁唔得噶咯，打死狗呢個係啊，其實我寧願啦，佢賣貴啲嘅好過咁樣咯，係咪先？係啊。我哋嗰時去咧都唔夠膽去嗰啲大排檔啊！係啊，去翻啲一睇個樣似廣東人嘅。一餐海鮮食咗成萬幾蚊。即係人哋啊，唔係我哋啊嚇。成一餐海鮮食咗成萬銀喎。普通一餐喎。成家人去三亞，唔係三亞，去馬來西亞玩都係咁上下啫，係咪？最臭名係嗰個咩啊？陽光。陽光咯，係啊。都未係嗰個級別，完全爭好遠，都未係嗰個級別，爭好遠啊！最多都係賣貴啲啫，係啊，而且至於話打死狗，唔會。條魚一攞起，你一指就馬上攞出嚟，劈死咗。咁啊，唉，
哦，嗱係啊，前邊係騎樓老街啦，廿幾天咁啊！係啊係啊，好有特色喎。不過得翻個殼㗎啦，住唔到人㗎啦。地下就係鋪頭咯，咁樣㗎喎嚇。東南亞感覺。係啊，比東南亞仲東南亞，係有少少似檳城。清補涼啊，應該要食下㗎喎嚇。清補涼係喎。其實咧，過去24小時我都冇乜胃口，因為冇活動啊，出嚟，所以要出嚟行下，趁住有陽光啊，出嚟曬下個人，行下咁咪有胃口食嘢啦。一有胃口食嘢，咁啊抵抗力又高翻啦，曬太陽咪最好啦。最衰啊，帶唔夠衫。唉，帶唔夠衫，我都拎住喺手㗎啦，我擺翻低嗰日喺公司。唉，唔使啊，海南島使乜攞衫啊咁。成日以為沙巴。係啊， 30度。嗰條褲短褲都嫌佢厚嗰種啊！我爭啲想唔帶長褲㗎啦，好在啫。啊，呢度有酸，呢啲唔敢食啦嚇。嗰日先至係咁樣樣，酸嗰啲切開擺賣嘅生果。係，仲有蔗汁啦，烤金蔗啊，咁有趣。仲有啲嗰啲係蜜蜂嚟㗎，唔係烏蠅嚟㗎嚇，講清楚先啊！飛下飛下嗰啲蜜蜂嚟㗎嚇，係龍眼添喎，哦就係呢條街啦。有龍眼食啊！呢條街值得嚟啊！睇下哥記着到短袖咁，我就諗住咁嘅。唔得啊！年紀大啊！係啊！唔好諗啊而家，唔好啊真係。邊啲屋啊？我感興趣啲。如果講到騎樓最舊，應該都算呢啲嘅，最有特色。你睇下嗰啲花紋咧，仲係保留到嘅喎，但我睇唔出啲花紋係咩咯。但係有個小問題就係，佢哋呢度啲汽車啊，4個轆係可以入得到嚟嘅。就唔係好似廣州嘅啫。係，唔似廣州嗰啲騎樓。佢係咁樣連住。佢仲殘啊！統一好多嘅，統一。係啊。廣州嗰啲佢都仲有簡單翻新過。因為廣州各顧各嘅，係一棟高一棟。呢度就一片一片嘅。呢度就係仲好睇啊！嗯，呢樣嘢都係啲海外華僑嚟帶翻嚟㗎啦嚇。資料啦，根據資料顯示啊，文昌嘅騎樓啊，追溯到1920年㗎。咁咧係海南啊第3大嘅騎樓建築啊嚇，僅次於海口老街同埋文昌鋪前老街，鋪前老街喎，仲有鋪前老街。咁咧而家我哋行緊呢度係最出名嘅，即係海南省啊嚇。我要文南老街最為出名㗎。咁佢係沿住呢個文昌河而建嘅。咁咧就用青石板啊修葺啦，上邊咧有滿洲窗啦、女兒牆啦各種咯。地板嗰啲青石磚都係仲有保留得好多嘅。咁咧亦都係正如先頭所講啦嚇，就係當年咧闖南洋啊嗰啲文昌人翻嚟呢度建嘅。我哋可以理解為南洋就係主要就係馬來西亞啦。泰國其實海南人唔太多嘅，據我所知，因為潮汕人居多咯。咁即使我哋可以理解到就係去婆羅乃啊，或者馬來啊、馬來半島啊嗰啲人咁啊闖蕩完啊賺到錢啦，翻嚟起屋。係最佩服馬來西亞。係啊，最佩服馬拉華人。喺個咁艱難嘅環境下，佢係可以保存到。即係文化又保存到，包括語言。你唔好話以後講苦話要去到馬來西亞，係咁咪弊啦，咁咪弊啦，咁啊真係弊，係啊，好怕呢樣嘢。啊，依家咧就變咗呢啲鋪頭咯，呢度仲有個冰室添，不過睇怕都冇做啦，好舊啊。似唔係馬來西亞，係檳城嗰種騎樓。上次去到嗰個咧吉隆坡都係呢一種感覺。係，吉隆坡都有呢種感覺。好窄㗎，窄嘅騎樓。廣州冇咁窄㗎，闊好多啊！廣州嗰啲衫啊、眼鏡鋪咁咯。咁我相信咧，以前啊，應該就係好似上邊咁嘅樣嘅。後來咧，因為佢可能冇拆到啊，嗰個裏邊嗰啲要復原翻喎。一復原咧，拆咗外牆就可以見翻好似先頭呢邊呢啲咁舊嘅屋咯。
仲有個江邊咁樣啊，可以飲茶喎呢度。前邊嗰啲係似廣州，係一心堂嗰3個字嗰度啊。係啊，嗰幾間就似廣州。嗰幾間就似廣州啦，嗱嗰度嗰啲。廣州嗰啲就係細細地嗰啲，嗯，即係佢係各有各不同嘅嗰種就係。自成一格。係啊，自成一格嘅，有啲係2層，有啲係3層咁樣。嗯，係呢啲翻新過，後邊呢幾棟翻新過。後邊嗰啲就冇翻新啦。都唔係啊，其實佢個外牆都應該係整過下，修葺過。修葺。咁係外牆成100年啦。修舊唔夠啊。哦。原來都係。咁係成100年啫，仲保留得到就叻啦嚇。都係嗰種修舊。起碼個木窗就可能係整過先啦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佢出邊嗰啲係整嘅原來。係。不過起碼條街。係，起碼都保留到，地下嗰啲石板磚都係真嘅，真啫。東南亞嗰度。條騎樓街咧就唔算好長嘅啫，嚟到呢度啊已經行完㗎啦嚇。感覺上咧保留得都幾好，但係咧最討厭嘅都係車入啦嚇，你要好擔心有車喺你身邊行過，同埋都幾瘋狂嘅。呢度仲有個咩文昌閣啊，廣州都有個文昌閣嘅喎。啲當地人喺度打下牌啊咁嘅地方嚟嘅。嗰2個椰子，腸胃炎咧，諗唔到最好嘅東西係椰子啊，補充電解質。晒到嗰度。冇揀錯嚟文昌。近地。其實我哋就要呢種感覺嘅呀。係啊。大城市我未去過咩？唔想去海口嗰種感覺啊！湛江都。想揾個咩鬧巴茶都要哇！唔係，真係停車停到我啊！唉，嗰啲人咧開電雞啊，亂咁開。嗰啲外地人啊，揸車急啊！外地人好急啊！其實啦，好多都係外省人多啊。本地人反為少啊，喺嗰啲即係城市啊。係啊，嗰啲城市外省人多啊。開車急到啊！做滴滴嘅送貨嘅。跟住過馬路唔睇。係啊，又唔睇呢度，起碼望一眼。係啊，人哋起碼要望一眼你先至咩啊嘛，直情都唔理你嘅。唔理。啲椰子啊幾好飲喎，6蚊雞。係咯。呢啲，一車椰子嚟呢度一定要飲椰子。係。嗰啲路啊真係有啲窄，搞到又要行翻入去依一個騎樓入邊。佢又唔搞啊步行街咯。因為你點都要行經呢條街，導航都係行呢條。係啊。跟導航。我就係點解啲人開到入嚟嘅咧咁樣？唉呀！原先呢度應該係馬路嚟嘅，呢度要慢慢開。啊！呢度仲要回車。哇！海口好多嚟呢度玩喎，睇嚟嗱，瓊 A。或者租車都唔出奇。咁你譬如你韞喺海南島，咁你唔喺海南島玩，你去邊度玩咧？寫呢幾日海口咁嘅天氣。係啊。我都行呢邊啦。係啊，即係等於星期6日我哋去過番禺咁啫嘛，對於。海口嘅就係咁樣1個鐘嚟呢度，好多都係瓊 A 嘅車牌。即係海口。係啊，不過可能本地人都去晒海口揾嘢做咧。瓊 C 係可能喺呢度，係咯，應該係瓊 C 喺呢度。海外赤子。呢個都好多華僑嘅喺文昌，你睇下文昌雞都係咁樣去到新加坡嗰邊啦，馬來西亞咁樣。不過出到去就唔叫文昌，叫海南雞啊，海南雞啊，佢哋叫海南雞飯啊嘛，喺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啊嗰啲，
即係從個飲食習慣，你又可以知道華僑嘅華人啊遷移軌跡啊。因為你過咗幾代之後，其實你語言可以改變啦，但係飲食習慣咧文化好難改，一代一代咁傳落嚟。語言就係啊，夾硬改你都可以改得到。3部公交車，我哋如果你話去玩都比較中意呢啲小城鎮。